OK，我哋嚟講下我哋 Deep Spectra 呢個技術啦。啱啱講到咧就係 Young Living 咧用咗好多年嘅努力同埋去嘗試咧，終於揾到呢一個嘅方法咧，就係去將所有魚香嘅一個成分去萃取出嚟啦。OK， 好啦。嗱，我哋先講下咧一個普通嘅魚香，好快咁樣講下佢哋係點樣蒸餾出嚟啦。咁啊，我相信大家好熟悉㗎啦。因為咧好多時候我諗你哋會有收到朋友會問你哋，咁究竟 Deep Spectra 嘅魚香同平時嘅魚香蒸餾佢哋點樣嘅分別係咩咧？佢哋蒸餾嘅唔同之處係點咧？平時嘅魚香蒸餾咧係透過水蒸氣去蒸餾嘅，係啦。咁而魚香蒸餾咧，我哋簡單啲嚟講啦，係啦。咁 Deep Spectra 嘅 Frankincense Square 咧，我哋係透過呢個魚香蒸餾咧，係萃取呢個魚香神聖魚香嘅樹脂嘅，係啦。咁而得到咗呢個嘅產品啦。咁呢個係我哋 Deep Spectra 嘅一個技術嚟嘅。所以當大家收到有人再問你嘅時候，佢哋嘅分別係啲咩咧？咁你就會知道。係啦，咁啊一個係水蒸氣蒸餾啦，一個係用油去蒸餾嗰個樹脂出嚟嗰個產品嚟嘅。咁而呢個方法咧就係造就咗一個更強大嘅協同效應啦，令到我哋平時講嘅1+1大於2嘅呢個效果啦。咁而 Deep Spectra 咧亦都解鎖咗我哋之前嘅 GCMS 其實睇唔到嘅一啲嘅成分，一啲雙萜類嘅魚香成分，包括咗魚香酸啦，係啦。咁而呢個產品亦都係市場上唯一一個係啦，亦都係我哋申請專利中嘅一個技術。咁啊喺第二代都揾唔到呢一個嘅產品㗎啦。OK， 咁啊唯一完美融合魚香精油同埋魚香樹脂嘅產品。咁啊我哋即係呢個產品其實就凝聚咗一啲之前未被蒸餾過出嚟嘅一啲嘅魚香嘅成分啦。好啦，我哋複習一下呢一個 Deep Spectra 嘅一個技術啦。咁啊，魚香精油性係魚香嘅一部分啦。咁啊，當中混含咗一啲更加多嘅有效成分。咁而 Deep Spectra 呢個技術咧，係一個全新 Young Living 獨有專利申請中嘅技術。咁而佢製作出嚟嘅成品咧，就係 Frankincense Square 啦。咁呢一支就係融合咗魚香精油同埋魚香樹脂嘅產品。咁而喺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嘅重點就係咧，其實 Deep Spectra 呢個技術咧，唔係我哋嘅目標唔係淨係局限於魚香呢一樣嘢，因為我哋希望咧係解鎖到好所有嘅植物佢裏邊當中一啲珍貴嘅成分。咁而呢一個我哋期望我哋嘅將來咧，亦都會多啲見到 Deep Spectra 咧喺我哋其他嘅產品裏邊嘅。好啦，嗱咁我哋講完 Deep Spectra 嘅技術咯，我哋而家深入咧了解下呢個叫做全譜系嘅魚香。嗱，呢一個係個重點嚟㗎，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致咁樣我哋嘅口徑啦。因為我哋講緊我哋呢個 Frankincense Square 咧，我哋講緊叫做全譜系，係啦 ，Broad Spectrum， 唔係講緊單一淨係魚香酸嘅一個產品啊。